傳統中國嘅繩結藝術講求對稱，要求精細，而每個繩結都會根據自己嘅形態嚟命名嘅，各具特別含義，係傳統喜慶吉祥嘅象徵。今集手工藝術 at 香港，一齊拉近繩結藝術啦！東漢鄭元周易注：結繩為約，大事大結其成，小事小結其成。Gary 啊，拉近文化一開始咧，你喺度咦吟吟咁，乜我哋今集吟詩咩？當然唔係啦，我唔係吟緊詩啊，我而家係讀緊古代文獻對繩結嘅記載啫。自從古人識得用繩結嚟記事之後咧，民間就發展出各式各樣嘅繩結啦。好似有着衫打結啦，係用嚟掛住啲玉器飾物嘅吊繩啦，又或者係家居裝飾品等等啦，真係應有盡有㗎。咁你又知唔知道繩結除咗實用之外咧，其實仲包含咗好多特殊嘅意義㗎？好似如意結啊、吉祥結、萬字結咁啊，一個小小嘅繩結啦，全部都係代表住古人嘅一份祝福。所以好多嘅古董瓷器啦，都會刻上呢一啲中國結嘅圖案㗎噃。既然繩結喺中國歷史上面係咁有藝術價值，咁我哋仲等啲咩？仲唔快啲去拜師學藝？好啦，拜啦佢。我咧就想學織頸鏈，我咧就想學織一條掛繩嚟吊住我呢個鼻煙壺。學乜都冇所謂，但係要由基本結學起。基本結都有成10幾種嘅，但跟住咧就係由啲基本結去組合咧變化咁樣咧，就延伸咗咧，哇無數咁多種啦。咁但係最用得最多都係得7、8種到嘅啫。咁呢個雙聯結咧，就係好多時係用喺啲花結嘅上下咁樣去做間隔咯。紐扣結咧，你見啦，呢個叫正式個名叫釋迦結啦。咁佢紐扣結咧就而家因為多啲人攞嚟做粒紐啊，以前啲人都係攞嚟做粒紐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最多用咧就係炸醬草啦，去延伸可以好織好多字啊咁樣，都係用炸醬草結織出嚟嘅。咁花錦結咧就係可以比呢個結複雜咧，就係延伸咗可以啲耳仔去變好多嘅唔同嘅樣咯。盤長結咧，反而咧就係我自己最欣賞個結，因為咧佢係底面相同個結咧，同埋墜力咧係可以咧墜得好重嘅嘢都得嘅。跟住咧就呢個雙前結咯，可以由而家3個耳啊變到好多個耳啊，咁都係由雙前結去一步一步咁變化出嚟咯。認識咗咁多基本結，係時候啦，到我哋實習下啦。而家楊媽媽會先教我織紐扣結，方便扣實條頸鏈咁話喎。咁我哋咧就係咁樣個圈，擺喺個食指後邊啦，跟住咧攞右邊條線，順時針翹手指公，翹完咧我哋隻手指咧就撳住咗對面嗰條線先咯，條左線嚇，咁喺個底係啦，喺個底攞翻條左線咯喎，攞咗之後咧，跟住咧揸住個線頭，係啦，就將手指公呢個圈咧放落去，係啦個左線上邊咧，輕輕抽起左線咧，我哋就咁穿過條左線咯。咁就織起到一個咧雙八字嘅圖案咯。咁喺呢條線嘅底咧，我哋行半個圈咧，喺中間嗰個菱形出。咁啊，輪到呢條前邊呢條啦，係啦，呢條線咧又係行兜半個圈咁。係啦，兜半個圈過咗前邊圈住手指呢條線咧，又係由菱形個窿出上，係啦，穿翻上嚟。穿完之後咧，我哋稍為咧調整下嗰啲線咧嘅勻循度咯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向手指嗰邊咧套佢上去。一路咁樣撳下。係啊，一路因為佢4條一齊拉。我而家咧就織完紐扣結啦。楊媽媽，個鏈身應該用咩花紋去織咧？今次打算咧係教你個雙前結咯，用一個雙前結去做個鏈身咯。成日話人滿身銅臭，銅就係指銅錢嘅意思。由2個銅錢所組成嘅雙前結，除咗代表有價值、好事成雙之外，仲有除妖辟邪嘅寓意添。所以古時嘅人咧就好中意用雙前結嚟織頸鏈或者係腰帶噶啦。織雙前結嘅方法咧比較簡單，先將右手邊條繩向前反1個圈，咁跟住咧再反多1次，用手指公壓住中間。咁跟住利用一壓一挑嘅原理穿過線圈，
睇下幾快就完成咗一個雙前結。卡文啊，你慢慢咧織住條頸鏈先，等阿楊媽媽教我織個掛繩啊。又好啫。我織嘅掛繩雖然唔使用紐扣，不過一樣要先打個細結做開頭，等條繩冇咁容易散開。呢個雙聯結細細粒又結實，真係啱啱好㗎。楊媽媽見我資質比較高，所以咧就教我打個難度高啲嘅中國結嚟做掛繩，就係盤長結啦。盤長結嘅形狀就好似佛教八寶之一嘅盤長，象徵回環貫徹，係萬物本源嘅意思。除咗有宗教嘅意味，仲代表住長命百歲。楊媽媽話盤長結講求緊密對稱，屬於較為複雜嘅基本結。初學嘅人可以用大頭針同埋水松板先定出織結嘅範圍，咁就可以織得有條理一啲啦。唔好睇我揸住條線就咁穿嚟穿去，好似好簡單咁啊！其實咧喺織結嘅過程啊，條線點樣穿過去，點抽翻出嚟，用嘅力度有幾多，都係決定咗成個結嘅鬆緊長短，對唔對稱㗎？想學好呢一門手藝啊，的確有啲難度㗎。講得一啲都冇錯 ，Gary。嗱，手工藝術咧真係易學難精㗎。一條繩落到自己嘅手上邊，哇！可以扭出咁多千變萬化嘅圖案咧，嗰種滿足感真係難以形容㗎。不過咧，我就感受到乜嘢叫做花心層咯。嗱，因為咧喺我織到第3個結嘅時候，我就已經發覺我自己頭暈暈，眼都花埋。咁啊，梗係啦！嗱，我哋平時咧真係唔係好慣咧咁專注做一啲咁細微嘅嘢噶嘛。嗱，加上咧成結嘅中橫交錯啊，咪好容易睇到我哋哇眼都花埋咯。所以啊，連阿楊媽媽佢自己都話，自己打咗成結20幾年，最大嘅好處咧就可以鍛鍊到耐性同埋細心。嗱，因為咧如果太心急嘅話咧，嗰個結打出嚟咧就唔會對稱啦，同埋冇晒美感㗎。嗱，講到美感咧，Gary。